少少嘢都唔得。喂，係，去咗邊話？哦 ，yes， 係，我明。好，我出緊嚟㗎啦，你等一陣啦吓，拜拜。阿成想揾我媽㗎。邊個你阿媽？燒你數寶。你講咩你？唔係啊，我阿爸姓蕭，佢叫李素寶啊。佢俾的士佬打㗎。俾的士佬打就冇啦，嚴重傷害的士佬就有個Lisa， 個的士佬蝦我啊！你都打得佢好傷啫。係啊。唔使驚嚇，萬大事有我。喂，你唔知道香港有禮貌運動嘅咩？我阿媽咁有禮貌啊，你咁樣對佢？仲有你哋兩個啊，歧視女性，我一定 call 你哋嘅。老公，幫我 call Miss Mo。call 啦，唔 call 住。而家我阿媽咧就唔告你噶啦，你告唔告我阿媽？你咧喺度啊，老公。唔該，你一件話。遺傳俾啲 BB 啊？冇啊，哮喘越大就越冇噶嘛。係咁嘅咩？應該係嘅，我亂咁諗。阿媽，我去放佢落車度先啊，你喺度等我啊嚇。唔使，你架車喺邊度啊？喺出邊咯。哦，你揸架車入嚟。你喺度等我咯。